我哋請嚟咧就係註冊臨床心理學家 Sonia 咧，同我哋講下嘅。Hello，Sonia 你好。Sonia 你好啊。唔該晒。嗱，其實咧現今嘅小朋友咧，真係唔可以話係無憂無慮。咁但係咧，佢哋嘅壓力咧，又係嚟自邊度嘅咧？其實小朋友嘅壓力主要嚟自3方面啦。第一就係屋企嘅方面啦。咁譬如話家長對佢哋嘅期望啊，無論喺學習或者各方面嘅才能表現上面咧，其實而家家長咧都期望幾高㗎。咁有時小朋友咧，佢可能會估計家長有呢個期望咧，佢哋自己都刻意表現得好啲，希望唔好令父母失望嘅。咁第二方面咧就係學校嘅壓力啦。咁我都聽有啲小朋友同我講咧，佢哋做功課會做到凌晨2、3點㗎，因為而家嘅功課確實係頗多嘅。咁加上學校裏面如果有一啲環境嘅轉變啦，譬如話升小學、升中學，又或者係轉學校，呢啲嘅情況都對小朋友嚟講咧，會形成一啲適應嘅障礙嘅。咁第三方面就係社交啦。咁我哋都知道其實朋友仔咧對小朋友嚟講都係好緊要嘅。咁有時可能小朋友會遇到一啲社交嘅困難啦、小圈子啊，又或者咧係大少少就開始有拍拖啦、分手啦。咁呢啲都係佢哋面對嘅壓力嚟嘅。咁小朋友面對壓力嗰陣時咧，其實佢會出現啲咩症狀，或者係有啲咩表現會反映到出嚟？咁家長咧就可以幫到佢哋減壓咧。其實小朋友咧好多時因為語言表達比較弱啲啊，佢哋未必識得講到佢哋係有壓力啊，或者頂唔順嘅。咁好多時就係一啲身體或者行為上表現出嚟嘅。咁其中2大類嘅壓力狀況咧，就係一啲抑鬱嘅情緒或者係焦慮嘅情緒。咁先講抑鬱啦。咁我哋都明白，即係抑鬱其實咧，除咗係唔開心之外咧，有時可能有其他嘅行為表現嘅，譬如係瞓唔到覺啊，或者胃口變得好差，又或者小朋友會變得悶悶不樂，平時好多嘢講，好中意出街，而家就乜都唔想做嘅。咁有啲小朋友抑鬱嘅情況底下咧，就調翻轉啦，佢哋會成日扭計，會好敏感，情緒變得暴躁嘅。咁甚至乎咧有一啲負面嘅諗法出現，例如話想傷害自己啊，或者提到死亡呢個話題啦。咁家長就要小心啦。咁另一類咧就係一啲緊張型小朋友啊，佢哋咧就會比較容易咧會係好敏感啦，或者咧係好容易咧擔心啦。佢提到好多負面或者好災難化嘅諗法。咁亦都有一啲咧可能會有身體嘅唔舒服，譬如話有啲腸胃病、頭痛，咁呢啲都係反映咗佢哋嘅情緒㗎。真係唔該晒Sonia咧咁詳細嘅講解啊！如果大家都對呢個 topic 你有啲咩疑問嘅話咧，即管請教下你哋嘅醫生或者係有關嘅專業人士啦。